我去佢識唔識？佢識唔識去？嗰度叫做瑞興麻雀館，都係砵蘭街嗰度。哦，我知道知道。細佬話開冷氣。哦好，開冷啊。呢度公司啊，我哋啲冷氣凍到冇嗰陣啊，因為我太嚴重，我冇辦法貼住喺度唔准閂冷氣。細佬都冇冷氣走。有啊，走緊。而家好少咁後生揸車，全部都阿叔啊老到死嚇，老到嗰度條路有泥喉車喺度，阿叔左陣右陣，今日去到車尾差啲撞到佢。我今日請阿叔，佢仲話你唔好請我啦，我睇到啊。我話叔你就嚟撞埋車尾啦，你都睇唔到啊！哎呀，你退休啦，你唔好揸啦！我真係嬲到我，真係哇驚到我，佢開咁耐，我驚咁耐，嗰時半夜1點幾啦嘛。仲一鋪黏1000蚊俾你，唔係啊？嗰啲人咧去到啲路變晒啦，咪叫人起身嗰時啲路啊，係咪啊？我未拆票喎，執咗啦。係啊，執咗啊，我又拆咗。話好多，哎呀，拆晒啦，冇晒咯。哇，咁佢真係唔抵喎，有冇得補俾佢啊？都有啊。如果唔係啊，我搭係咯，如果唔係我搭翻嗰啲地方嚟租俾人，係咪啊？我喺大陸第3日出嚟呢度，即係嚟到香港啦嚇。92年啦嚟到，即係95年嚟到香港啦。跟住咧第3日咧，佢哋就帶我嚟呢個沙田一食嘢喎，食咩啊？炸春卷啦，炸雞翼啦咁喎。出嚟呢度食咯，喺呢度食。嗰時好似好高級嘅。嗰時好多明星嚟㗎。真係。沙田人係啦，然後沙田人嗰個咩啊？大埔嗰度嗰間叫咩？國賓餐廳。唔係嗰間餐廳啊，有人執咗啦。嗰間叫咩名？你咩啊？你嗰度？唔係我。吐露港。小白路嗰度啊？唔係大埔過咗過冇幾耐嗰時咪有間餐廳好出名嘅啊，叫咩名我唔記得咗。我嗰日都見到呢個。佢有上海啊。咩啊？翻咗嚟啦，佢又話佢有上海啊，啲仔女可以即時嚟。喺呢個瑞興麻雀館。佢喺度打麻雀。喺嗰度打麻雀，好肥㗎啦嘛，肥啲啲。最少打2、4次，打唔嚟嘅。
你望時着嗰對啊，有幾條有紅藍啦，嗰度話啊，我想去買。呢啲唔捨得㗎，咪得着到夠晒。夠啫嘛，唔夠夠啊299啊，寶馬，我琴日喺黃金街嚟啫嘛，我一想買咗。我又會買你個。我前日買啦，嗰啲都好着㗎，係咪啊？靚啊嘛。啊，話好呀，呢啲唔捨得㗎，翻工着到夠晒唔捨得㗎。有去深圳揼骨攞埋帶埋幾對鞋上去洗100蚊一對。你啲鞋帶都睇埋。乜嘢都洗到好似新香港500蚊一對。屌你咩嗰時阿妹喎，嗰個肥啲好靚嗰個妹咧，同我拎去洗500，洗2對1000。而家喺邊度做啊？阿妹而家冇。應該有啲錢㗎。係，阿妹唔到一個疫情做咁耐，又搲得嚇。係啊。嗰個小慧嗰啲啊？小威唔中意女仔㗎，原來逼住佢又咪喺度開麻雀咯。唔中意㗎，女仔。阿妹咁靚啊，靚人。佢話逼自己咁樣。貴仔最對啊，小貴最。上邊個位落？前啲好。再前啲，呢度。打完唔夠，打完。